請注意，此影片含粗俗用語，不適宜兒童及易打爛症人士觀看。此影片絕非廣告，自費嘅屌你！想拍批人攤好耐，終於的起心肝，分咗幾日，試咗幾十件。就算我肯一次過數晒出嚟，睇怕都冇乜人有耐性聽。咁唯有劏開兩份，呢集講晒啲鹹嘅先，甜嗰啲就留翻下集再剪啦。全場最平嘅鹹批係叉燒批，比起雞批細隻啲啲，又未至於迷你批咁的色。入邊啲叉燒餡啖啖肉，唔似一般麵包鋪多汁少肉嗰挺。啲餡唔係行茶樓叉燒包路線，反而似茶記叉燒，食落鹹鹹甜甜咁。塊牛油皮夠香，就算攤凍咗，面頭都仲脆，咬落都仲係鬆化嘅。成嚿食肉感足，又因為啲汁冇咁重粉，唔似雞批咁漏，都算係值得俾個機會佢嘅好食嚟㗎。呢個唔少網民都大推嘅咖喱牛肉批，我就有啲失望啦。浸皮唔係啱啱見過嘅牛油餅皮，食落唔香唔脆又唔鬆化，凍咗仲有啲韌添。欣賞佢劈餡俾得好足，比例上肉又夠多，唔係用薯仔塞飽人咁孤寒。但係我嫌佢甜得有啲過分，咖喱味又唔夠香，令我諗起集團式出品日式炸咖喱包入邊嗰種偏甜又唔香嘅深啡色冇料到咖喱。請我肯食嘅，但係要我俾錢翻兜就免啦。現場睇芝士吞拿魚批賣相都好唔吸引，拎到翻嚟更加似一篤乾撚咗嘅狗屎。佢用塊好厚嘅牛油皮托住一大球吞拿魚，面頭浸芝士冇乜味，但係可以好似保鮮紙咁幫球吞拿魚補下濕。吞拿魚似乎撈咗啲啲沙律醬，食落就未似港式麵包鋪嗰種。值得讚下佢濕度拿捏得啱啱好，唔會濕到整腍浸皮，又唔會乾到索口水。我中意浸牛油皮厚得嚟，唔會實的的，咬落又脆又鬆化，牛油味仲好出。成件事重口味得嚟，又冇其他批咁漏。邊個估到咁撚醜樣嘅批食落咁出色啫？雞批浸皮同樣都係嗰款夠香夠鬆化嘅牛油皮嚟。餡料主要係重粉白汁加雪味雞粒，搭少少洋蔥同火腿。比起行野味路線嘅重黑椒港式雞批，佢調味偏甜得嚟，有啲單調，唔係我最中意嗰挺。勝在肉嘅比例夠多，味道好穩陣，質素又算穩定。皮夠厚，餡夠漏，食完夠滯夠滿足。唔想有咩驚喜嘅話，唔揀佢揀邊個喎？麻辣牛柳批望落同雞批好似，係扁啲啲啫。浸皮都係咁脆咁香嘅牛油皮，餡主要係大大粒嘅牛肉，醬汁粉感唔重，食落香味辣味都有，不過麻就唔係好覺。入邊燜住少少菇同洋蔥，口感同味道都有啲變化，比起其他批冇咁悶。啲肉係就係實得滯，仲有啲乾，但係10幾蚊件有咁多肉，啲肉仲要咁撚大嚿，真係有啲感動。肉嘅質地爭唔落，不過調味加咗唔少分，推薦唔介意咬實淨肉又食得落十小辣嘅朋友試下。螺螄粉批係唔少人嘅至愛，亦係唯一一隻冇批皮嘅批。由頂計起5、6成新都係薯蓉味，你哋印象中係咪都係咁㗎？下層係啲腍得滯嘅兒童餐 style 茄汁螺螄粉，夾雜住粟米、洋葱、菇菇同火腿。我覺得最出色係佢嗰陣同番茄薯片同系列，但係更甜、更濃、更重口味嘅兒童向茄汁味。就算幾十歲食都享受到食兒童餐嘅快樂。而家浸薯蓉好似比印象中嘅乾啲、淡啲，比例上又厚啲，成件食落好似冇以前咁重口味。加翻由細食到大嘅感情分落去，拉勻都唔算高分。唔知你又點諗呢？粟米批用嘅唔係好食牛油皮，浸皮有啲似餅得個乾字，同時俾啲餡浸到韌韌地，同脆冇乜關係，食落仲要冇味嘅添。入邊裝嘅大約2/3都係冇乜味又乾得滯嘅薯蓉味，粟米火腿餡又淡到好似冇撈過汁咁，成壇嘢又乾又冇味都幾難啃。
難得係請都唔想食嘅難食嚟。上網見過唔少人話粟米批好食，唔知我呢隻係咪次貨嚟呢？丹麥海鮮批上邊有張棉胎咁撚大嘅酥皮，夠熱嗰陣脹卜卜，成個太空館咁。咁多年嚟第一次買，撩開見到白汁長通粉先知，佢都係一兜意粉嚟。上邊有最平嗰挺急凍海鮮雜錦，搭住老市常出現嘅粟米火腿同菇菇，兜粉又係淋過頭。好彩夠多汁，啲汁夠重粉，加埋塊牛油味夠濃嘅酥皮，有嗰隻滯到震嘅滿足感。建議有空間即刻食先好揀佢，扁咗嘅太空館應該冇幾好食㗎咋。蘑菇撻係全場唯一一隻鹹撻嚟，表面有陣冇乜味嘅芝士，入邊有靠重粉白汁黐埋一堆嘅菇菇、粟米、洋葱同紅蘿蔔。係比起啱啱啲批少咗個蓋，牛油味減半，食落冇咁漏。可惜啲餡坐住喺牛油皮上邊，相對其他批，佢塊皮仲要特別薄，搞到塊皮腍腍地咬落唔脆。睇埋個 size 同價錢，同場有唔少抵掉過去又好食啲嘅選擇，叫我翻兜就真係難啲啦。除咗批人撻，佢哋仲有兩款意粉，千層麵個面都係嗰啲冇味嘅芝士嚟。中間個篤係薯蓉，下邊一層層麵同汁咁搭，食落啖啖都夠味又夠汁，同啱啱出過場嘅兒童餐茄汁味一樣，夾住少少肉碎、粟米、洋葱同菇。望落唔係好大兜，但係入邊啲粉同汁劈得好撚實，啲過淋嘅麵仲要特別厚，粉感零舍重，攞嚟頂泡真係一流。好多時啲嘢一啲都唔正宗，各方面都好劣，但係就滿足過癮到忍唔住拍晒，仲要翻兜添。佢就係其中一個例子啦。另一款係雞皇長通粉，上面都係嗰陣冇味芝士，下面嘅長通粉未食都已經知佢有幾腍噶啦。除咗雞之外，仲有洋葱、粟米粒同特別大塊嘅菇片。試咗咁多款白汁底嘅，佢食落粉感最重，但係味道最淡，搞到雞粒啲雪味好似零舍角眼咁。想食白汁味嘅，我會揀其他白汁款；要食成兜粉嘅，梗係揀千層麵先啦。同場啲乜酥聞落都好吸引，三角形嘅香葱雞角入邊包住雞批啲餡，比例上酥皮多過餡好多。好在陣皮牛油味夠濃，食落唔會好寡。欣賞佢底面都焗得好透，就算攤凍咗，咬開都有一層層爆開嘅鬆脆口感。佢全部酥餅都比一般見開嘅大米一截，啲酥皮零舍厚，食完特別飽肚。睇埋雞角個價錢，又真係幾抵屌噶。跟住係波波球個 friend 蘑菇球，佢比嗰啲發水菠蘿包仲大粒啲，現場睇都幾誇張。估到入邊空氣多噶啦，不過攤翻開陣酥皮睇，其實真係好撚大張。入邊啲餡落得唔算孤寒，稱落都冇話輕飄飄咁。啲餡同蘑菇撻嘅差唔多，同時都好似特別濕。我覺得比起其他構造嘅酥餅，佢呢款特別易淋，冇其他咁過癮啫。雞肉鬆酥可以話係呢集最有驚喜嗰件嚟。捲棉胎咁嘅包法，酥皮逐層爆開嘅口感特別明顯，咬落零舍過癮。聽個名，想象佢主要係食皮，同時又乾乾地咁。點知入邊收埋好大坨肉鬆，仲要唔係毛毛嚟。啲肉鬆有粗都有幼，加上咁撚大堆，用肉感嚟形容佢都唔過分。肉鬆唔似溝過沙律醬咁濕，但係本身夠重口味，索翻酥皮嘅油轉頭，令到陣皮明顯脆過其他款。成件事唔會太乾太濕，食落啱啱好。係試完幾日飽飽滯滯，都有啲掛住佢嘅驚喜好食嚟。未試過又中意味精肉鬆嘅，建議你去屌翻件啦。食咁多年都冇買過佢哋啲包，唔知你哋又有冇試過呢？比起啲零舍大粒嘅批同酥，佢哋啲麵包貼緊一般 size 多啲。我覺得佢啲包特別實淨，仲因為長時間擺喺熱櫃入邊，食落仲會乾過人。好似芝士條呢啲入邊冇包餡嘅款，仲乾得明顯啲添。佢無論係個樣定味道，都唔似坊間見到嘅港式芝士條。面頭一大行嬌豔欲滴嘅醬好撚厚，食落甜甜地，同時又有種臭臭地嘅芝士味。
個包係就係乾咗啲，好彩啲醬夠重手，知味道就算當日由朝市到黑都對得落半個。我覺得係幾好食嘅，但係佢唔係人人都接受到，都唔係常見嘅芝士味嚟，唔敢推薦。不過我翻兜嘅機會都算高㗎。今集最後一件係呢個沙爹牛肉包，雖然都係同街坊包鋪啲包咁上下大，不過拎上手真係特別重稱。餡嘅口感同之前見過嘅咖喱牛肉餡差唔多，都係一大堆免治牛肉嚟，但係調味野味好多，起碼食到香料味先。佢係你認得係沙爹，但係唔係驚為天人嘅好食嚟，偏甜夠重口味，作為麵包餡已經夠做。比例上肉夠多，隻包又比其他款冇咁乾。食開咖喱牛肉包嘅，不如試下會唔會中意佢多啲啊？試咗咁多件，覺得呢度所有鹹點都係偏甜嘅，重甜重汁重粉係呢度嘅特色。而且佢哋啲餡落得夠晒闊佬，揀邊款都唔會太空虛，全部都俾到飽飽滯滯嘅滿足感你，特別符合小朋友、學生同後生仔嘅口味。但係同時都會留到阿媽唔明有乜咁好食啫。今次買晒成間鋪所有買到嘅批同撻嚟試，其他系列有乜都試啲咁，甜嘢種類仲多啲，下集計落多10件仲精彩㗎，嘻嘻。